嗨，嚟，我哋今日傾一傾，過咗50歲就會超過一半人出現嘅呢一啲情況，夜尿。咁根據研究顯示咧，50歲以上嘅人有超過50%，一晚最少有一次夜尿嘅。咁而更加嚴重嘅患者咧，甚至係到一晚5至6次。咁差唔多去到深層睡眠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又想去小便啦。咁嚟嚟回回好幾次，好啦，成晚唔使瞓啦。我哋今日就嚟簡單分析一下夜尿究竟係一個咩回事呢？而我哋又有咩方法去緩解夜尿呢？顧名思義，夜尿就係指我哋喺瞓覺嘅時候啦，突然間急醒要去至少一次小便嘅呢一個情況。咁呢個咧可以話係香港最常見嘅呢一個下尿道嘅症狀啦，可以跨越唔同嘅年齡層嘅。咁形成夜尿咧，其實可以分為生活習慣同埋身體狀態呢兩個最主要嘅原因。第一，生活習慣。咁如果平時咧中意好鹹啦、辣啦、比較濃味嘅食物咧，吸取咗太多嘅鹽分，令到我哋嘅腎臟負荷增加咧，會增加我哋嘅排尿次數嚟去排除多餘嘅鹽分嘅。咁而第二，我哋夜晚黑啦飲太多水啦、酒啦、茶、咖啡、寒涼嘅生果或者係湯水等等咧，都會形成我哋嘅夜尿㗎。夜尿咧其實係反映咗我哋嘅腎氣情況啦，就好似我哋夜晚黑太陽落山啦，比較寒冷嘅時候咧，我哋如果人嘅身體唔夠溫暖啦，唔夠強壯咧，就會令到我哋身體不停咁樣想去小便。咁雖然話去咗咁多次，但係依然係有得去嘅。而小便嘅顏色咧，多數咧都係比較清澈透明嘅。除咗夜晚黑之外咧，有陣時我哋喺日頭咧，都會因為我哋咳啦、打乞嗤啦、跑啊跳啊而引起小便滲漏嘅。咁好多人因為尷尬講唔出聲咧，以為一世就係咁樣噶啦。但係其實呢啲情況咧，都可以通過治療而緩解噶。唔係每一個人老咗就一定會有好多次夜尿噶。咁但係夜尿係咪一定等於腎氣虛呢？問到 point 啦。夜尿咧，其實咧仲有一個比較少見嘅情況，就係因為肝經鬱結，又或者有濕氣塞住喺我哋身體，從而影響到我哋嘅膀胱嘅。咁由於生活壓力大啦、唔開心啦，導致到我哋肝氣鬱結，又或者平時咧比較中意食辛辣啦、油膩嘅食物咧，都會造成我哋身體過多嘅濕熱而造成尿頻嘅。咁除咗小便比較黃之外，我哋都可能會見到口乾口苦啦，咁脷苔比較厚同埋黃嘅。咁呢個情況底下，我哋就要考慮熱嘅問題啦。今日我哋歸納咗形成夜尿嘅生活習慣同埋身體狀態嘅呢兩個原因。咁生活習慣上面，我相信大家依家都識得點樣去調整啦。而身體狀況嗰方面呢，我哋可以通過各種嘅治療去撥亂反正，恢復翻身體正常應該有嘅機能。咁我哋下次繼續講透中醫知識。